係大家好啊！咁咧呢個呢係一個八字個分享啦。咁點解拍呢啲片呢？咁我好希望我就好有興趣研究呢個八字嘅。我自己就唔係完全相信，但究竟呢套嘢係咪真呢？想考究一下。先知聲明先，我係唔係師傅，我亦都唔係咩專家，我只係一個有好有興趣嘅研究呢個八字，究竟呢套嘢係咪真呢？咁樣。我想拍一套片呢，就係睇下我身邊嘅人啦，我識嘅人，將以我所知嘅八字嘅分析能力啦，睇下個準確程度有幾多咁樣。而家嗰個屏幕見到呢，就係一位我識嘅人啦咁樣。我都幾同佢關係都唔錯嘅。喺佢身上面都學到嘢啦，對佢都有一定嘅了解。冇多講啦，直接跳入去呢個八字分析啦。好啦，相信大家都唔係第一次見到有八字㗎啦。我就中意點樣睇呢？我中意睇下佢日元啦。呢位仁兄呢，就係屬於戊土嘅，陽性嘅土，亥戌，係啦，亥戌，戊戌就係佢嚟嘅。就天干地支都係土啦咁樣。睇翻日柱先。佢咧就係屬於有寡宿啦，同埋無父啦，同埋有灰光係啦。當然寡宿嘅人就字面解啦。其實我自己都係寡宿嘅，孤神寡宿一啲比較即係孤寡啊，比較獨處啊，唔係太中意同人哋溝通嘅。唔代表佢唔識同人溝通喎，佢唔係太中意啫。無父啦，無父中意收藏啲嘢啦。即係都對收藏嘢都有啲興趣嘅。有無父啲人都係呢個特性。我自己都係有無父嘅，所以我係中意收藏嘢嘅。係啦。最特別就係灰光啦。其實我都係灰光嘅喎。八字裏邊咧有四個灰光啦。灰光有咩特性咧？就係比較強悍啲嘅。就叫貴人不入啦。跟住就英女王都係喎，英女王都係雙重灰光。有四粒柱嘅。戊戌啊，壬辰啊，庚辰啊，都係灰光嘅。係啊，好多人都係灰光啊，譬如鄧麗君啊，呢啲都係灰光，比較性格比較倔強啊，比較特別嘅。係咯。好啦。睇佢天因為好多字啊。嘗試去睇佢嗰啲天干啊。天干就兩個申，年柱同月個天干都係申啊。雙官嘅人係比較鬼馬啦嚇，比較你中意挑戰挑戰即係過去嘅做法啦。咦，究竟係唔係咧咁樣？中意駁嘴啊，都有啲才華嘅。另外一個事處就係比較比肩啦。即係自己啦咁樣。睇翻嗰個地支啦。人緣都唔錯嘅。子午卯有桃花星，佢有兩個啦，午同卯啦。桃花見到啦。跟住就嗰個最後嗰個午咧就係比較象星咯，即係有粒象星就比較即係你發覺有啲人咧係比較有領導才能㗎。即係你見到佢喺度，佢就可以話事人。佢當然係一個話事人啦。某亦都係曾經做過某餐廳嘅話事人。有象星人通常都係咁嘅，可以帶領個團隊啊，即係公司帶領個團隊啊，或者可以總之就你會見到嗰個人就你知佢象星咯，即係可以做領袖咁樣。係啦。對呢個人都有啲概括啦。都有啲都理解啦。天干啦，睇下有啲咩拱啦。頭先我講咗啦，呢個雙官啦。好明顯㗎，其實佢都係比較調皮啊咁樣。嗱，拱嘅力量就係大嘅。你凡係見到呢啲人呢，有兩粒字相同嘅人呢，其實特朗普啊、Elon Musk 嗰啲都係咁㗎。當然佢唔係呢個咁啦，佢都係天干有兩粒字啊，拱啲嘢出嚟，拱嘅力量就大啦。嗱，你見到啲人嘅格局大呢，有機會係格局大，未必係真係大啊，都係有呢個咁嘅形態嘅，有兩粒字喺埋一齊。盲派入邊叫拱啦。好啦。申拱咗咩出嚟呢？就拱咗個丙出嚟咯。丙就係佢嘅丙火，就係佢嘅印星係啦。
咁墓係拱咩出咧？拱咗個癸水出嚟，咁係個財星。所以呢兩樣嘢咧，印係代表咧，代表媽媽啊、宗教啊嗰啲咯。咁癸水就係代表財啦，即係利益啊、錢啊嗰啲咁嘅嘢啦。嗰啲兩樣嘢咧，對佢嚟講係其實大部分人都係㗎啦。呢兩樣嘢，但係特別重要咯，特別纏繞。好啦，咁個地支咩咧？地支有咩睇咧？就係有好特別嗰呢個人，佢佢咧就嗱叫做 M 先生啦。咁識八字嘅朋友都知道咧，有地支三合啦，壬午戌火局啊。咁佢咧就呢個就缺咗一個字嘅。咁當個大運流年入呢個字嘅時候咧，就有嘢發生啦。係啦，咁一陣間記得呢個字先。咁六合啦，卯戌又合，咁又係合火喎嗱。所以咧，佢呢啲人咧就真係有機會成為大家局㗎，因為佢有好多可能性合火咯。本身已經合火咯，跟住佢仲要係戊戌係六合啊嘛，跟住仲第三合啊。咁再多講少少啦，咁佢有個佢另外一個庫咧，佢仲係戌係佢嘅火庫嚟㗎嘛。哇！如果中埋個神土咧，佢就係可以打開個庫，開咗庫咧又係唔同嘅層次嘅啊。將個火庫打開咗，又係唔同層次。咁睇下佢大運會唔會撞到個神術可以衝開佢個庫啦。好啦，另外仲有個庫喎，庫係能量嚟㗎嘛，能量庫。跟住就另外有一個就係丑啦，丑係為金之庫係啦。咁睇下會唔會有機會衝得開啦？如果衝得開嘅，咁極度傷官啊，即係極度跳皮啊，極度咁睇下會唔會衝得開啦？咁未丑衝，咁衝咗金庫。好，咁呢個佢嗰個原局咧，就係講住咁多先，講多少少嗱。咁佢嗰個成個結構係咩咧？就係佢好多火啦，即係好多機會可以合一個好大嘅火出嚟，係啦。咁有咩機會咧？佢當然佢已經地支合啦，佢下邊見到啦，卯戌合火啦，跟住壬午戌火局啦，跟住仲可以撞開個戌庫，三個機會啊！咁再加埋佢嗰個天干咧，頭先我講個身係拱咗個丙出嚟啊嘛。嗱，你睇下呢個印係對佢幾犀利啊！亦都係佢媽媽對佢嗰種影響係可以透過睇八字嘅時候知道嗰種牽絆嗰種情意義係幾大，亦都係等於宗教啊。嗰個係即係印係，總之任何保護佢嘢啦，媽媽又好，宗教又好，即係呢類型嘅嘢啦，屋都得㗎，係啊。咁就係咁咯，係啊。咁財星啦嚇，咁一陣間我哋睇運嘅時候就睇下嗱，佢嗰個墓係拱咗個癸出嚟啊嘛。咁點樣去打開佢咧？其實係可以有用火克水去打開呢個財星嘅。咁一陣間又留意下啦。火又係個印星喎，所以佢呢個命係好特別㗎，係有一定嘅特別程度嘅，係啊。咁一陣間再睇啦。咁係啦。我哋去睇細盤咯喎。好啦。咁你見到下邊中間一行咧就叫做大運啦。佢就叫做陰南啦，逆行嘅。所以佢就行緊庚己戊丁丙咁樣啦。之後我唔讀啦，其實之後太遠。跟住就行緊壬丑巳亥戌啦。之後我就唔讀啦。佢頭先我咪講過嘅壬午戌火局，所以佢一出世1歲行運嘅時候咧，已經行緊個火局啦。係啊，咁火局之前我講過啦，係火係咩咧？火係佢嘅印啊嘛，即係佢個祖業啦，係嘛，有幫到佢嘅嘢成長嘅嘢啦。咁呢個人其實佢細個應該都有，因為佢火係印星啊嘛，咁同埋拱咗佢啊嘛。咁佢身又拱咗佢，下邊又好早期已經有壬午戌火局喎。咁所以佢嗰個保護佢嘅嘢，即係宗教又好，屋企又好，祖業又好，我唔夠膽點樣斷定啦，但係一定有啲影響嘅因為就係因為呢個咁嘅火咯，係啦，出咗嚟啦。咁好啦，跟住就行第二個運啦。行緊咁當然佢係挑皮嘅，佢都係庚啦，都係食又有食傷啦，咁其實都係
一般嚟講食真係好嘅，食神都係啲享受嘅。咁應該早年都唔錯嘅，佢就即係有人照顧啦，有得食啦，其實真係都係唔錯嘅。好啦，跟住佢又行緊11至到11歲開始行緊呢個，都係行翻土運啦。咁跟住就11歲至21歲咁啊，都係土啦。咁啊土就我自己就覺得佢就唔係太適合行土嘅，有少少即係唔係太有德志咯。但係好在佢呢21歲呢，佢就行翻水運嗱，記唔記得啊？子同亥呢都係水嚟嘅。咁佢行緊呢啲運嘅時候呢，其實就係好嘅。記唔記得我頭先講過佢天干拱咗個財星啊嘛？佢雖然表面上係冇財星啫喎，但係佢行緊21歲開始已經行緊子係啦。咁子就係財星嚟噶嘛，即係佢嘅水就係個財星，我克者為財嘛，土係克水咁。跟住所以佢行緊21歲開始呢，就真係可以賺到錢啦。啊，都幾好㗎！賺到20年錢㗎，自海都賺到錢㗎，係啦。咁應該之後會好過之前嘅31歲嗰個海運應該係好過21歲嘅，係啦。咁真正嘅轉捩點呢，就係喺嗰個41歲啦，行緊呢個丙。第一件事，佢嗰個身已經係拱咗出嚟啦，咁啊又認咗佢啦，好啦。跟住佢嗰個丙呢，就即係佢其實丁丙都有㗎啦。即係火佢即係佢係啦，佢丁火丁丙都開始行緊㗎啦。咁就係啦，咁就點樣去克開嗰個水咧？咁咪水火相沖咯，係啦。所以佢嗰個財星一沖天干嗰個財星咧，就係水火相沖。所以真係發生大事嘅時候咧，就係喺41歲之後啦。咁41歲嗰個大運咧，你見到佢係06同07年咧，亦都行翻丙丁喎。所以最旺嗰幾年咧，基本上就係呢2年啦，因為佢用緊嗰個天干係衝咗去拱出嚟嗰個財星啊嘛，就係咁咯，係啊。咁但係去到戊嗰個時候咧，因為佢戊土係即係比肩劫財啦，就唔理財星啦。咁其實08年嘅時候都好多人都個經濟都唔係咁好啦。咁因為佢天干咪有兩個，咪有個戊，有嗰個癸水啊嘛。而家我有三個戊喎，係啦。咁咪變咗係啦，即係不利嗰個拱出嚟嗰個財星咯，係啦。嗰個癸水就變咗受傷害啦，係啦。咁其實就08年咧，就唔單止係咩，個個都有啲傷害嘅，咁係啦。咁就係咁啦。咁之後嘅嘢我唔講啦，係啊，因為我都盡量都唔好講之後嘅嘢啦。我自己都唔係專業，咁過去嘅就可以講啫，過去唔會改變，最多我講錯嘅啫，係咪先？咁留低個聲音啦，希望我冇講錯啦。咁再講多句先，呢位仁兄咧，應該咧都係男人嚟嘅。咁就佢應該唔係長子嚟嘅，因為佢係冇受到個理論係咩咧？就係冇受到呢個殺星嘅，即係佢即係通常長子咧附近都有啲殺星嘅。咁佢咧一粒殺星都冇，咁我斷佢咧呢個人應該唔係長子嚟嘅。咁如果真正勁嗰啲盲牌咧，就可以算到佢排第幾添。咁我就自問冇呢個能力啦。咁今日分享係咁多先。留低把聲音啦，希望就我就盡量希望仲有心機去分享我其他我一生人我選過嘅我身邊嘅人咁都係堅持嘅，就講之前嘅啫，因為之前嘅嘢我識，之後啲我就盡量都唔講，就係咁咯。希望大家中意咯，講咗咁多先。